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次嚟溝呢個，係啦，我喺上面啦，因為太窄啦，因為真係好窄啊！係咯，我喺度嘅，喺度嘅，係咯，我哋今日就溝嘢飲啦，第5 part 嚟睇下入邊仲有嘢㗎，有呢個咩嘢㗎？有一盞呢啲咩？繼續啦，有呢個沙啦，佢哋兩個都係朋友，有什麼奶茶啦？去嘗一下。我哋係啱啱飲完嗰啲麥當勞嗰啲嘢飲嘅杯仲有啦。一個檸檬茶，檸檬茶而家失蹤咗啦，由於我飲完啦，檸檬茶你冇飲㗎？我飲有冇啊！檸檬茶有啦咩？由於檸檬茶俾我收埋咗喺度啦。係啦，佢拎翻出嚟啦。呢啲係好啦大罪嘅。我哋而家溝嘢啊！唔好話溝嘢飲，我哋入邊都有冰㗎。冰，我個雪碧有冰㗎。我哋而家開咗阿什麼奶茶先啦。因為入邊係有冰㗎。太窄啦。開始啦。我哋而家倒落去啦。喺邊咪得咯？嚇？係喎，喺嗰邊跑。我哋開始咗。嗱，我哋而家中乜啫？我哋而家倒啲阿什麼奶茶落去啦。喂，係啦，睇住佢倒啦。而家倒咗落去噶啦，倒咗一半噶啦。我倒咗一半噶啦，而家我開檸檬茶啦。我開檸檬茶溝埋落去啦。溝咗落去。嗱，入邊係咁嘅。千祈唔好學，呢啲叫做唔知叫咩名。嗱，嗱，大家，溝咗。我哋不如咁樣咧，喺依邊亮啲啊，好核突嘅色。喺依邊亮啲啊，嗰邊好咩啊？係啊，我意思。而家就喺度瞓咩？係啦。嗰邊亮啲啊，溝咗噶啦。你試下。我哋而家喺要依邊啊，洗手㗎。喺依邊啊，我哋而家要溝埋呢個㗎啦。大家等一陣，咩啦？喺依度亮啲啊，李文傑，係咪啊？喺度等佢㗎啦，呢位人士。我哋而家等緊李文傑啊，係啦，嗰邊亮啲啊，不如我哋而家好啦，我而家溝完㗎啦。嗱，呢個係黃明澤嘅，唔係你嘅。咁我嗰個咧？你嗰個咧？呢個嚟㗎。係啊。喂，呢個邊個㗎？你開下咪知咯。呢個你讀緊啊？黃明澤，你唔好飲埋我嗰杯，呢杯我嘅。哦，中間嗰邊我影喎。嗱，小心啊！我哋即將飲下呢個都係甜㗎，深嘅奶茶。我嗰杯咧，呢度好啦。嗱，我而家溝到咁樣㗎啦。嗱，而家大家，我而家要飲呢杯嘢。我而家要倒埋呢個落去啦。唔好飲。好啦，有陣味，信唔信啊？我而家咁樣撈埋佢。似鬼口水嗰啲喎。答案梗係好難飲㗎啦，溝嘢飲係呢咪個唔係我㗎，可樂喎。唉，而家我溝咗嘢飲真係好難飲㗎啦。你真係咁飲啊？中間係傳奇。嗱，我而家已經飲俾你哋睇。加油啊！你嗱，我而家原本係凍多嘅，而家飲你嗰個咁咁少㗎，我哋咁多。嗱，俾你哋睇下，好難飲啊，實在太嘔心啦！各位千祈唔好模仿啊，會飲到你哋肚餓㗎，千祈唔好學啊！我要俾阿爸飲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就希望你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拜拜。我要飲完。今日，拜拜。訂閱我。我果然飲晒啊！我做翻啲蒲嘅，睇唔到嘅你哋。唔好模仿我而家肚痛啊！拜拜，訂閱我。想喊啊！眼水濕濕。我
我飲晒啊！各位觀眾，係咪飲晒？係倒下俾你啊！各位觀眾，快啊！好啦，嗱，我呢個勇敢嘅挑戰啊，簡直係，因為你哋訂閱我啦。拜拜，要拜拜，拜拜。你哋一定要訂閱我啊！哇！如果中意呢條片，撳個 like 或者訂閱，一定要訂閱啊！訂閱我啊！拜拜。